嗰日唔知咩原因落咗中環，咁行下有啲肚餓，經過大家樂門口諗翻起上次大快活嗰個山炸雞髀，咁唔好諗啦，一於入大家樂試下佢嗰個山炸雞髀比較下啊嘛。入到去以為見到7-8成滿喎，咁應該都 OK 啦啩，心諗係咪先？睇下個水牌，以為真係唔錯，好多嘢食。咁啊，不過今次入嚟係為咗食山炸雞髀啊嘛。咁同阿嫲兩個人，揾咗樣幾好嘅，唔錯嘅燒鴨瀨嚇，加杯嘢飲，再加個炸雞髀，山炸雞髀嚇，咁啊一流啦。嗌一杯凍飲添，加3蚊。凍檸檬茶，茶底啊真係唔錯啊，真真正正嘅檸檬茶。有檸檬添啊，飲落去真係幾好飲，唔錯。大家樂嗱，首先睇下佢嗰個燒鴨瀨先啦。哇，你睇下師傅幾有心做，切得幾靚仔，又有鴨胸，又有鴨背，哇，仲有棵菜。咁啊，瀨粉啊自然不在話下啦，又夠煙韌，又唔係硬，又唔係軟，啱啱好，簡直係好味啊！嗱，主角出場啦。山炸雞髀啊！喂，大佬，呢啲先叫做山炸雞髀啊嘛，係嘛？你睇個色澤，喂，一睇下知啊，係新鮮過大快活啦。切開啲肉，喂，你睇下大快活，唔該。喂，人哋幾咁厚肉啊！喂，真係啖啖肉噶喎，切開都冇散噶。呢隻山炸雞髀係嘛？左睇睇，右睇睇。點都冇得挑剔啦，係嘛？呢個餐啊，只不過係49蚊咋。上次喺大快活食咗80蚊啊，都唔知食咗啲咩出嚟啊！一於重溫下上次嗰個大快活山炸雞髀啦。嗱，你睇下，喂，一切開散晒啊，成隻炸雞髀。同埋你睇下啲色水。翻炸又翻炸啦，係嘛？應該係，如果唔係嘅啫，係嘛？仲有啊，大家睇下啦，佢嗰啲肉薄切切㗎，之後食飽咗啊，梗係揾個地方行下啦。於是啊，去咗上環舊街市，你睇下而家，哇係幾闊落，有冷氣涼，又多嘢睇，係咪？右邊啊你行到咁上下，睇到咁上下，有少少肚餓，又可以食下小食，飲下幾咖啡，即幾疏肝啊！做食肆啊，唔係咁做噶，唔好話成日講人。你哋自己啊都要比較下噶嘛，自己賣緊啲咩啊，係咪先？好啦，咁今集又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。鍾意我哋影片嘅網友唔該幫手訂閱、點讚同埋分享出去，下次再講過，係咁先，拜拜。